Hello，大家好，我係德行。咁啊，今日咧就德行同大家嚟到咧就我哋天鵝堡呢邊啊，咁啊一棟呢邊嘅一個入會大堂。咁啊嗱，而家就天氣就唔係好好噶啦，呢幾日咧就落雨啦，同埋咧就因為暴雨啊都有。咁今日咧都係落住雨嘅。咁啊都同點解會落住雨就嚟帶大家嚟拍片咧？咁啊嗱，首先第一個咧就係話睇下佢落雨同埋天氣唔好嘅時候咧，唔開燈啊，上邊係咩效果啊？嗱，嚟到呢度咧，首先就係會今期咧，會好慶幸咧，就揾到套咧我哋業主裝修完之後嘅一個裝修咗擺咗家私入去嘅，攞嚟做民宿嘅。咁啊，佢都係每個月收租啦咁樣啊。咁啊呢套咧就係我哋嘅一個63平方嘅2房嘅一個單位啊。咁我哋會係先拍咗我哋業主啊擺咗家私入去嗰一個效果，之後咧再上到實地嗰邊咧，帶俾大家睇下嗰個我哋嘅一個現場啊交樓嗰時候嘅一個交樓標準啦，或者係依家天氣嘅問題，天氣唔開燈睇翻出去咧，會唔會話係有暗啦，或者係採光點樣啊？咁所以其實一棟呢邊咧，我都啱啱都有聽都去揾過咧，我哋民宿出邊嗰度啊，依家咧最好租嘅咧就係長租啦嚇，54同埋63都係 OK 嘅，同埋34呢個。咁所以今期咧先介紹咗我哋63呢個呢個單位啊，先上咗去介紹咗我哋業主嘅一個擺咗家私嘅效果，再上到去實地啊嗱，而家跟住我個鏡頭上到去睇下我哋業主擺咗家私嘅效果先。OK，啱啱睇完咧，我哋業主咧裝修完之後嘅效果啦。咁啊，其實真係好正啊！因為咧你未裝修同埋咧未放家私咧係兩碼事嚟嘅。嗱，咁啊之後咧嚟到我哋實地咧就上嚟11樓呢度啊。咁啊都係我哋實地嚟噶，都係裝完修嘅。咁啊因為大家都知道咧63平方咧就係兩邊嘅邊位，咁啊只有4套啫一層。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翻咧我哋喺電梯出嚟之後咧，翻去我哋嘅一個屋企咧就好方便啦。咁因為咧呢度咧亦都係去到翻咧有個我哋嘅一個大明窗嘅，咁呢個位置咧咁啊亦都通風採光 OK 啦。咁啊嗱，咁啊我哋01咧就係呢戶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去到翻我哋63平方。嗱，啱啱其實係我自己睇完之後，我拍完之後咧，咁啊放咗家私入嚟之後咧，同埋未放家私咧，確實真係相差係有啲噶。咁嗱呢個63咧就係2房嘅，咁啊同我哋啱啱業主裝修完放咗家私入去嘅效果咧係即係佢嘅面積係一樣噶。嗱，咁啊交樓嗰時有咩咧？嗱，首先介紹咧就係我哋呢個門啦，呢個指紋密碼鎖嘅門啦嚇，同埋呢個咁厚嘅一個大門嚇，咁啊 OK 嘅。咁啊其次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鞋櫃啊。咁啊我哋天鵝堡一棟呢度咧就係54方以上咧，54同埋呢個63咧就會有個鞋櫃噶。咁呢個鞋櫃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贈送嘅開發商啊，係 OK 嘅。咁啊基本上呢度咧就慳咗噶啦。咁之後咧再入到翻我哋廚房嚟呢邊咧，佢係獨立嘅廚房嘅。咁啊係用天然氣㗎。咁啊加上咧就開發商呢邊咧就將我哋嘅一個燃氣灶啦、抽油煙機啦，同埋呢邊嘅消毒管櫃咧都做好俾大家噶啦。咁一個7字形嘅灶台設計位啊，包括呢邊嘅一個櫃啦，呢啲全部都做好晒俾大家嘅啊，而且帶有一個明窗。
嗱呢邊咧燃氣錶咧係放喺呢個位置嘅，都幫大家隱藏咗，咁就唔需要咧就話咁難睇啊，咁都幫大家隱藏咗嘅，係確實係用燃氣嘅。咁因為單邊位咧，所有咧我哋嘅一個63平方咧都會有一個咧無論係我哋嘅廚房啦，仲係衞生間啦，都係有一個明窗㗎。嗱呢個廚房咧就63平方嚟講嘅話，2到3人煮嘢食咧係完全冇問題㗎。咁啊，佢基本上咧係一個直廳設計嚟嘅。咁而且咧，我哋呢邊咧就係飯廳啦。嗱，咁啱啱我哋視頻都睇到啦。咁啊，業主裝修咗之後，放個飯廳喺呢個位置啦。嚇，咁而且咧呢邊咧放翻套 sofa 啦，擺翻個電視啦，係非常之溫馨㗎。咁啊，左右兩邊咧就係房間啦。咁我哋首先睇翻呢邊嘅房間。嗱，咁啊，平時如果有客人嚟啦，或者有親戚嚟咧，其實兩邊分開咧都係比較好嘅，私隱性高啲啊嘛。咁呢邊咧就其中一個房間。嗱，啱啱咧就我哋放咗係米半嘅床嘅，咁啊 OK 嘅，都已經足夠用㗎啦。咁加上呢邊咧，你可以做翻一個櫃啦嚇，而且咧就有帶個明窗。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3線嘅一個窗戶啊。打咗窗之後咧都好通風，因為呢邊咧係東向嚟嘅，咁所以咧嗱都係有風入嚟嘅。今日雖然就悶熱啲，同埋咧就係落雨啊。咁啊，另外咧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衞生間同埋我哋嘅一個房間嚇。咁呢邊咧嗱，咁啊衞生間咧係做咗一個3分離嘅，咁啊加上呢邊咧做乾濕分區啦嚇。咁呢邊係我哋沖緊涼啦，或者係淋浴區呢邊用緊咧，或者馬桶用緊咧，都唔會阻到咧我哋出邊呢個洗漱台啊。咁呢個係設計得比較合理嘅，咁比較 OK 嘅。而且呢啲房門咧全部都做晒俾大家㗎 ，OK。咁啊馬桶啦就有啦，毛巾架啦呢啲啊掛嘢嘅一個鈎啦都係有㗎，係 OK 嘅。咁而且呢邊嘅洗漱台咧就唔算好貴，但係咧佢性就較實用啊。咁呢邊咧有個插座啦，咁呢邊咧有個燈掣啊。咁而且呢邊可以放嘢係 OK 嘅。咁嚟到翻咧呢邊係大啲嘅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亦都可以放1.5到1.8嘅床係冇問題㗎。因為啱啱咧就業主裝修咧都係放咗我哋1.5嘅床嘅，咁基本上都係夠用嘅。OK。咁呢邊咧就都係我哋東邊睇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啦。因為今日咧就落雨，嗱啱啱開頭都講到啦。咁而且咧佢去到翻咧嗱，我依家係冇開燈嚇。咁其實依家咁陰沉嘅天氣咧，咁佢嘅採光咧都係 OK 嘅。嗱，我哋再出翻嚟呢邊咧就主陽台呢邊睇睇先。嗱，呢邊主陽台咧，其實去到翻咧我哋嘅一個睇出去嘅景觀咧就係我哋東站啦。咁而且咧嗱，陽台係足夠長嘅。咁啊寬度咧唔算好寬啊，個寬度咧大概80到90公分到嘅啫。咁長度咧就係 OK 嘅，長度咧都係接近有到2米幾㗎啦已經啊。咁嗱呢邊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方位東邊嘅。咁而且咧我哋東站咧嗱依家咧就係落緊雨嘅，所以咧點解我都話啱啱開頭落雨帶大家過嚟睇睇嗱？如果落雨都採光 OK 嘅，如果係天晴嗰時候咧更加不得了啦。咁所以咧依家落雨嘅情況下咧都有咁嘅採光同埋通風咧，我覺得 OK 嘅。所以其實去到翻咧今期介紹咗我哋呢套業主裝修好之後嘅效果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咁加上咧我哋亦都問過啦，咁啊無論係自己住啦，即係我哋問咗係我哋小區入嚟呢度嘅嗰一個酒店民宿酒店啊，我哋都問過佢，佢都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無論34、50幾、60幾都係非常之好租嘅，因為咧周邊咧除咗我哋距離東站近咧，因為周邊嘅配套而家慢慢成熟啦，咁啊基本上咧人流咧會多咗好多，咁所以咧其實無論我哋啲單位咧自己住或者係放租俾佢民宿嘅話，基本上咧收益都 OK 嘅，或者自己住咧都係 OK 㗎。嗱咁所以如果係有興趣睇翻呢啲咁細單位咧，同埋呢啲價格啦，價格上邊咧我開頭都報咗俾大家㗎啦。我哋合同價咧係271000幾嚇，咁係咪好抵咧？咁單價咧其實為到4200蚊一方包精裝現樓嚇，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呢個價格合適嘅，或者係睇啱咗我天鵝堡呢個單位嘅嗱，盡快聯繫翻我哋嘅公司，或者聯繫翻登強呢邊啦。咁啊，俾到翻一個詳細嘅報價俾大家嚇。確實真係呢個單位咧，一棟咧越嚟越少，同埋入住率咧越嚟越高。有留意開天鵝堡嘅，不妨聯繫翻登強呢邊啦。OK，今期節目介紹到呢度，下期見，拜拜。